佢喺度話你俾唔俾我啊？唔俾啦，冇。嚟啦繼續。睡覺。科蘭唔好理佢嘅。OK。你俾啲嘢。哇！你死結晶啊！等我出唔到去。繼續。唉。點解？拍幾拍唔到啊？好衰啊！科蘭唔好衰佢啫，唔好衰佢啫，咁衰嚇！你見唔見到佢隻眼淨係為你啲嘢？係嘅。佢已經係自動自覺做咗呢個拉單嘅動作。我都話有時不叫佢醒水啊！你梗係唔會啦，佢唔係頭先啲。叫佢行嗰度啊，佢死都唔行啊！一有嘢食即刻跟住行。咁佢都係啱啱合乎現實啊，大佬適者生存啊，佢啱。完全符合晒啦，即係真係